好，各位弟兄姊妹平安。好快咧，由2個月咧，能夠喺呢個聖餐嘅週六崇拜裏邊咧，同大家一齊分享上帝嘅話，同埋一息間咧一齊嚟到領受聖餐。我想問大家點樣證明你係有香港永久居民身份嘅呢？你點證明啊？嚇？咩3粒星啊？乜嘢3粒星啊？3粒星。我哋有個香港永久居民身份證啊嘛，你唔信我有咩？我出示俾你睇啊！如果大家要離開香港，舉例你要去台灣旅行，你出入香港境嘅時候攞個乜嘢嚟到去證明你可以出境，然後返嚟香港你又可以入境㗎？你就係攞香港嘅身份證，好容易係咪？一擺落嗰個嘅讀卡器，你就證明咗你嘅身份。大家睇電視啊或者睇電影，中唔中意睇一啲執法人員咧去捉賊啊，或者去查案嘅時候咧好型㗎喎？通常會係點嘅咧？就好似呢個女士咁樣，一拍門，邊位啊？一開門，我係 ICAC 咁樣係咪？咁但係佢通常要做一個動作嘅，佢要將佢個委任證出示嘅委任證，所以通常好似呢個女士咁樣，我係 ICAC 或者我係九龍城重案組嘅乜乜乜督察，咁咧嗰啲小朋友咧好中意學呢啲動作嘅，因為好威水。點樣證明佢係一個執法人員呢？原來如果佢唔出示嘅委任證，咁會唔會係假㗎？有機會係咪？咁所以根據佢哋嘅警例或者佢哋嘅守則，當佢哋要去執行職務嘅時候，要去讓人知道佢呢個身份係真嘅呢，佢需要有個標記㗎。所以佢要出示個委任證，所以你可以係咩？你係咩？咁你俾個委任證我睇清楚係咪啊？咁佢唔會俾你嘅，佢梗係叫你睇清楚啦。咁我依家搭2蚊車，如果我俾人哋質疑我，喂，你咁後生搭我2蚊車，咁唔會嘅，見到我咁嘅頭髮都唔會質疑。當我染咗黑髮，如果我染咗黑髮呢，可能我後生咗7、8年㗎，有機會。咁佢就問我。阿叔，你都未夠60歲，你點樣坐2蚊車啊？咁我就要出示個乜嘢啊？出示個乜嘢啊？樂悠卡咯。啊，幾靚仔係咪張樂悠卡？我係特登影呢張相咧，我知道要出一張樂悠卡，再加上咧，我近年冇乜影呢啲所謂咧標準相，特登影呢張相咧去做呢張樂悠卡。頭先話阿 Lisa 話我喺乜嗰度任職嘅咁。我喺宏恩嗰度任職，點證明啊？咁我返工嘅時候呢，我要入圖書館啦，我要入教員室啦，我要拍卡入嘅，因為如果唔係呢，我入唔到嘅。原來呢啲唔同嘅身份嘅證明係想表達你擁有嗰個身份。咁我想問大家，點樣證明你係基督徒啊？你有冇一個基督徒嘅委任狀證件？我係基督徒。究竟基督徒嘅標記係乜嘢呢？頭先主席帶我哋讀嘅呢段經文好特別，呢度有2個主要嘅人物，一個就叫做約翰，呢個唔係寫約翰福音嘅約翰，呢個呢係施洗約翰。施洗約翰同另外一個人叫做耶穌，佢對中間有一啲疑問出現咗。呢段經文話約翰嘅門徒將呢啲事係乜嘢呢？就係耶穌喺世上所行嘅事話俾約翰聽。咁於是約翰呢就叫2個門徒嚟，就打發佢哋呢去耶穌嗰度，即係主就係指耶穌嗰度去，話嗰個將要嚟嘅係咪就係你啊？咁如果唔係嘅話，係咪我哋仲要等另外一個人啊？咁嗰2個門徒呢，就去揾耶穌啦，奉命去揾耶穌，就講翻施洗約翰嗰個問題，問耶穌嗰將要嚟嘅係咪你啊？定抑或仲要有另外一個人啊？咁就喺呢個時間，耶穌醫好咗好多患病嘅人，有啲有瘟疫嘅人都被醫好，有啲被邪靈附身嘅被趕出嗰個邪靈。耶穌亦都開恩，令到一啲盲人能夠睇見。咁於是耶穌就答嗰2個嚟查詢嘅門徒話：
你哋去將所見到、所聽到嘅話俾約翰聽，就係盲人睇見，跛嘅人可以行走，麻風嘅病人得潔淨，聾嘅人聽到嘢，死人能夠復活，窮人聽到福音。首先，我哋澄清呢個約翰就係施洗約翰，佢係耶穌嘅先鋒。佢當時被一個分封嘅王叫做希律王係困咗佢坐監，原因係施洗約翰呢去指責呢個希律王係犯罪，但係呢個希律王就用咗佢嘅權力，就將呢個指責佢嘅施洗約翰呢困佢坐監。咁究竟約翰點解對耶穌係唔係邊個有疑問呢？究竟佢嘅疑惑係乜嘢呢？乜嘢叫做將要嚟嗰個係咪你啊？咁其實呢度講嘅嗰個人嗰位係邊個呢？就係以色列民佢哋一路等候喺舊約聖經、喺先知、喺摩西等等會一路去預言、去預表嘅有一個救主，有一個彌賽亞。去到新約嘅時候，希臘文翻譯為基督嘅，即係意思即係話佢嘅疑問，嗰個要嚟嗰位基督係咪就係你啊？如果唔係你嘅話，會唔會有其他人啊？我哋有個問題，如果我讀聖經讀得仔細啲，點解施洗約翰嚟到呢度會對耶穌嘅身份有一個疑問呢？大家如果讀過耶穌有冇受洗㗎？耶穌有冇受洗啊？耶穌有受洗，邊個為耶穌受洗㗎？就係呢位施洗約翰咯。呢位施洗約翰其實根據其他福音書記載，佢為耶穌施洗㗎嘛。佢認得出呢個就係佢將要嚟嗰個彌賽亞嚟㗎嘛。而且耶穌受洗嘅時候，天上有聲音話呢個係我嘅愛子，我所喜悅㗎。咁應該施洗約翰好清楚，耶穌咪就係嗰個基督咯。點解佢嚟到呢度？係咪我哋講俗語講佢唔係坐監坐到懵咗呢？唔係，有兩個原因。第一原因就係因為佢認為呢位要嚟嘅基督好似佢一樣，會對以色列民作出審判。但係佢所聽到耶穌所做嘅事係醫治啦、趕鬼啦、幫人啦、去憐憫人啦、去講道啦，都唔係佢預期嘅嗰個嘅審判嘅工作，所以佢有啲疑問。第二方面嘅就係佢真係坐緊監。佢真係唔係好知道耶穌喺佢坐監嘅時候所做嘅事情係乜嘢，所以佢對耶穌呢一個基督嘅身份有一個疑問，於是佢就派兩個門徒去問耶穌，而耶穌嘅回答好奇怪嘅喎，耶穌冇出示到一個委任狀叫做我係基督，佢耶穌就冇話你嗰次幫我受洗，天上有聲音話。你都見到呢個情景啊？幾時愛子？你記唔記得啊？冇。耶穌淨係講咗呢番説話，同嗰班門徒講：你哋去啦，將所看見、所聽見話俾施洗約翰聽啦。係啲乜嘢事情啊？盲人睇見，跛嘅行走，麻風病人得潔淨，係一切去幫助人，甚至有死人復活。然後嗰啲弱勢嘅人、窮人，指到喺當時社群裏邊被排斥嘅人。被人睇唔起嘅人，係嗰啲富有特權嘅人，根本覺得嗰啲人冇機會聽到福音嘅人，佢哋能夠聽到福音。耶穌將佢所做嘅嘢再一次提醒嗰班門徒，你將我做嘅嘢話俾佢聽。大家有冇留意耶穌所宣稱佢所做嘅嘢，同佢將佢本身出嚟傳道嘅時候，佢所講緊，佢宣稱佢嘅使命係咪一致呢？耶穌嘅使命宣言記載喺路加福音4章16至到19節嗰度。佢話：主嘅靈喺我身上，因為佢用油膏我，叫我傳福音俾貧窮嘅人，差遣我宣告被擄嘅釋放，失明嘅得看見，受壓迫嘅得自由，宣告神悅納人嘅禧年。耶穌喺路加福音第4章，即係耶穌準備出嚟傳道嘅時候，佢講佢出嚟要做乜嘢，同去到第
7章耶穌話你話俾施洗約翰聽，我做咗啲乜嘢，係相同嘅呢？定係唔相同㗎？佢講要做嘅嘢同佢所做嘅嘢係相同嘅呢？定係唔相同㗎？相唔相同？相同。佢宣稱佢要做嘅嘢同佢真係做嘅嘢係一致嘅，所以耶穌係用佢所做嘅事情，佢所行嚟到回答約翰嘅門徒嘅查詢，係唔係你就係基督啊？你睇我做咗啲乜嘢？然後呢個回答同耶穌所宣稱佢要做嘅嘢係一致嘅，佢所講嘅同佢所做嘅係一致。唔知大家喺你人生嘅經驗裏邊，有冇遇過一啲人，佢所做嘅同佢所講嘅嘢係一致嘅？如果你遇過啲咁嘅人，你一定會好佩服佢，你一定好想學習佢，因為佢講嘅同佢所做嘅係一致嘅。大家如果返過學，遇過唔同嘅老師，就以老師嚟講，你嘅經驗裏邊，你有冇遇過啲老師講一套做一套㗎？但係你有冇遇過啲老師，佢講嘅同所做嘅係一樣嘅呢？我自己讀特別喺小學嘅時候呢，因為我讀小學嘅時候呢，仲係可以體罰㗎。我讀書嘅時候，即係老師仲係可以體罰學生㗎，男男女女都可以體罰。而當時嘅老師呢嘅體罰呢，都真係唔係人咁品嘅。咁我好記得呢，有一個老師呢，我讀嗰間係一間聖公會嘅小學，有一個男老師呢，上堂去教聖經嘅。咁呢，佢上堂教聖經，佢自然就會話耶穌愛你哋呢班小朋友，係咪？耶穌愛你。不過呢，佢又代耶穌打我嘅喎。點解呢？即係我哋無論曳與唔曳呢，佢都隨意抽擊我哋。所以當佢講話耶穌愛我，但係佢又合理又唔合理地無端端嚟體罰我哋呢，我哋係好唔中意呢個老師。嗱，如果真係我哋係曳，咁當時可以體罰我哋甘心命抵嘅。但係如果我哋根本冇曳，但係佢濫權，佢一邊話耶穌愛我，一邊就打我，我一定話喂，咁你嘅耶穌究竟愛我定打我啦？所以如果我哋遇過一啲人，佢講嘅同做嘅唔一致呢，其實我哋對佢係相當唔滿意嘅。我開始話點樣證明你係一個香港永久居民？你出示你嘅身份證咯。所以依家你行街，如果有警察截查你，叫你出示身份證，你出示唔到就麻煩㗎啦。咁基督徒嘅標記呢？咁你出示乜嘢啊？基督徒嘅標記，如果我話用一個字可以代替嘅，你會諗起個咩字啊？基督徒快而準。基督徒嘅標記係愛，我哋大家都知。不過喺約翰一書3章18節，約翰提醒當時嘅信徒，大家都講愛，究竟點樣理解呢？我哋試下跟我一齊讀呢一節經文，開始。孩子們啊，我們相愛，不要只在言語或舌頭上，總要以行為和真誠表現出來。咩意思？我哋講愛啊嘛，愛一定係互動㗎，即係你唔會對住埲牆講愛嘅，你唔會對住塊鏡講愛，你一定係同一個對方，可能你嘅家人啦，你教會嘅弟兄姊妹啦，你公司嘅朋友啦、同事啦，甚至我哋喺街上見到嘅街坊啦，一定係一個對象嘅。咁於是愛係一個互相嘅關係，然後佢提醒我哋眾弟兄姊妹，當我哋講愛嘅時候，係咪淨係得把口呢？喂，我哋愛大家，有陣時我哋做街頭服侍、街報嘅時候，我哋都會講一句咁嘅説話㗎。耶穌愛你，有冇問題啊？講呢句説話
冇㗎嚇，我唔係反對人講呢句説話。當我哋講耶穌愛你嘅時候，約翰係咪話唔好講啊？因為得把口嘛，唔係，佢話你唔好淨係喺言語同舌頭上啫。咁即係當我哋講話耶穌愛你嘅時候，或者我哋喺教會高舉話彼此相愛嘅時候，冇問題嘅。不過問題邊度呢？問題就係話，如果你只係得個講字，有冇一啲實際表達愛嘅行動嚟到去支持、去承載你講嘅愛呢？所以佢下邊話，總要以行為和真誠表現出嚟。有啲人對教會有一個嘅反感，就係因為覺得教會覺得基督徒得個講字，所以喺香港形成咗有一句嘅俗話，就係當人哋長氣啊，講嚟講去三幅屁啊，我哋就話人哋講乜嘢啊？你講耶穌咩？佢唔係真係講緊你嘅宗教啊，佢只不過覺得喺香港個過去嘅環境，教會信徒好多時候得個講字，於是講耶穌嘅意思就係即係你得把口講你就叻，講就天下無敵。下一句呢，做就無能為力，或者做就有心無力。咁於是人哋就會覺得，唉，你哋得個講字啫。喺約翰福音第13章第35節提醒我哋，你們若彼此相愛，即係有行動噶咯，唔係淨得個講字咯。眾人就認出你們是我的門徒了。咁如果我哋彼此相愛，人哋就會認到我哋係耶穌嘅門徒。咁即係話呢個愛嘅標記唔係靠掛個心口針叫做愛，或者着一件 T 恤。嗱，而家有啲人咧 T 恤好得意嘅，寫住惡人都有嘅，有啲 T 恤，唔知係咪真係想話俾人聽佢係個惡人嚇？你如果着住一件 T 恤叫基督徒都冇用，因為呢個唔能夠真正代表你有耶穌呢份愛嘅標記。你真正有呢個標記係因為你展現一種彼此相愛嘅生命，別人就觀察到認出你哋係耶穌嘅門徒。不過呢一節嘅前文，我更加想同大家分享第34節，我一齊讀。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乃是叫你們彼此相愛。我怎樣愛你們，你們也要怎樣相愛。當我哋講彼此相愛，我哋唔覺得肉麻嘅原因係乜嘢呢？我哋彼此相愛嘅標準喺邊度？彼此相愛嘅標準係按照耶穌點愛我哋，我哋點樣愛人？你諗清楚，唔係按照我嘅標準。我有兩個孫，我自然錫我兩個孫多啲啦，呢個人之常情啦。我識你，咁我自然對你好啲啦。我同佢啱 key，我自然就講多兩句。如果我同佢好 friend，甚至佢有啲唔等使嘅嘢做咗，我會幫佢頂下㗎。呢個係一般我哋講人間嘅愛係有條件，人間嘅愛有講我同你咩關係，人間嘅愛係咪我有恩於你，人間嘅愛係希望我做咗啲好嘢喺你身上，希望有一日你回報我。呢個係人間嘅愛。耶穌話我哋彼此相愛嗰個嘅標準，個級數係點㗎？我點樣愛你哋，你哋就咁樣彼此相愛。咁耶穌係點愛我哋？耶穌係點樣愛我哋？我哋諗一諗呢個問題先。耶穌嘅愛係主動嘅。聖經話人子來係要尋找拯救失喪嘅人，係佢嚟揾我哋，唔係我哋去揾佢哋。我今朝早主持一個安息禮拜，一個94歲嘅老太太過身，
佢70歲到嘅時候，佢嘅兒女帶佢返樂母會有20幾年嘅時間。咁你以為咁佢70歲先遇到耶穌？唔係，睇返佢整個生平，原來佢嘅爸爸喺佢戰前佢小朋友嘅時候已經帶過佢返教會，佢已經一早有機會遇到耶穌，係耶穌親自嚟揾佢。不過戰亂停咗之後就停咗幾十年啦。到佢晚期年嘅時候，又透過佢嘅兒女繼續帶佢返到上帝嗰度。耶穌係點啊？我哋係主動嘅。第二係無條件嘅。信耶穌有冇條件㗎？都有嘅。你要表示你接受，係咪？除咗表示接受、憑信接受之外，我哋冇需要付任何嘅乜嘢嘅代價。如果邊間教會話信耶穌好㗎，你憑信信啦，不過要捐多1000蚊啦，咁嗰間教會大家都可以嘅，唔使返㗎啦。因為嗰個奉獻唔係我哋信耶穌嘅條件，嗰個奉獻係我哋信耶穌之後嘅回應。第三係犧牲嘅愛。咩叫犧牲？如果呢度在座有媽媽爸爸嘅，一定明啦。犧牲就係我唔食都要俾邊個食啊？俾兒女食咯。我今朝嗰個安息禮拜嗰啲後生嘅就係講到佢媽媽真係咁樣同啲兒女講，我唔食都要俾你哋食。呢個係犧牲嘅愛。原來當我哋講彼此相愛嘅時候係咁個噃。咁如果咁嘅話，我賜給你們一條新命令，乃係叫你們彼此相愛。我怎樣愛你們，你們也要主動無條件犧牲地彼此相愛。當我哋講彼此相愛嘅時候，我哋唔好講得咁口輕輕。我係彼此相愛。原來我講彼此相愛嘅時候，你諗深一層，係要主動無條件犧牲。呢個唔係我加俾你嘅，呢個係耶穌好清楚話我點樣愛你哋，你哋就要咁樣彼此相愛。喺2021年12月一個聖誕嘅一個基督教嘅聚會裏邊，我遇到一個女士。呢個女士當時我諗大概30歲尾40歲出頭到啦。佢大概同我相差我諗20年到啦。佢係原來我嘅做校長嘅時候嘅第一屆嘅畢業生。佢個名叫林月明。咁我點解同佢相遇影咗呢幅相呢？係因為我哋有一個共同嘅朋友。咁我有一個學生，原來係佢嘅朋友。咁我呢個學生講起，我有個老師叫李牧師，講下佢叫李富成。咁佢嘅朋友叫林月明。咩？你有個牧師老師係叫李富成？唔知係咪我小學嗰位校長呢？咁於是呢，就喺呢個聚會裏邊呢，嗰位中間人呢，就將我哋擺埋一齊。喂，你係咪想認翻你個校長啊？咁又同我講，喂，你有個學生喎，睇下認下係唔係？咁我真係認到，講得翻當時嘅情況。於是大家通咗一個 WhatsApp， 影咗幅相。月明好開心同你相遇。我哋保持聯絡啦，因為第一屆嘅畢業生真係講緊20幾30年前嘅事。咁我亦都知道佢應該已經有自己嘅工作。咁佢又回覆我嘅 WhatsApp， 佢話多謝校長。不過你留意埋佢第二句喎，呢句嘢我好窩心喎。佢話乜嘢？你是我遇到最好的校長啊！窩唔窩心啊？即係佢可能都遇過唔同嘅校長，不過佢話你係我遇到最好嘅校長。咁當然佢唔知點樣定義咩叫好啦。但係如果你收到人哋話你係我遇到最好嘅司琴，你係我遇到最好嘅傳道人，你係我遇到最好嘅領唱員，你係遇到我最好嘅一位姊妹、一位弟兄，咁你個心都係涼嘅，你都係愉快嘅。咁我話多謝欣賞咯，係咪？咁跟住呢，我就話活出愛。其實我知佢講緊乜嘢嘅，因為我同佢相遇嘅時候，大家都傾咗一輪偈。其實我唔係好記得佢啦，因為佢其實佢係5年班插班入嚟讀嘅啫。其實佢喺我學校讀咗2年。
咁亦都離開咗咁耐。咁但係佢講，我話點解你要信咗耶穌啊？咁大家留意，我當時工作嗰間學校呢，並唔係一間典型嘅基督教學校嚟嘅噃，即係唔係咩聖公會乜乜乜學校啊，或者浸信會乜乜乜學校啊，或者係循道衛理會乜乜乜學校啊。我工作嗰間學校叫仁濟醫院蔡顯圖小學。我工作嗰間學校唔係一間標明係基督教嘅學校，不過當然我係一個基督徒校長。佢講翻喺同我攞2年5、6年班嘅經歷嘅相遇裏邊，佢當然講咗我某一啲做校長嘅優點，但係佢同我分享，佢話喺呢個過程裏邊，佢亦都遇到一啲基督徒嘅同學帶佢翻教會。雖然唔係我直接帶佢翻教會，但係帶佢翻教會嘅同學同佢喺學校見到一個基督徒嘅校長呢，佢將兩樣嘢咧擺埋一齊，佢發覺，咦，教會講嘅愛同我喺學校見到嗰位基督徒阿李校長嘅校長係一致喎。就係咁嘅原因，所以我哋叫我留意，我話我多謝你欣賞活出愛。點解我用咗呢個字去回應呢？因為佢覺得我好有愛心。後來我知道佢嘅工作，佢本來係一個社工，後來佢唔做社工，就去投考咗懲教署。咁奇怪呢？咁原來佢想將耶穌俾佢呢份愛，唔止透過做社工嚟到活出愛。佢發現呢，如果能夠喺監獄裏邊，即係懲教所裏邊，去幫到一啲更加困難嘅囚友，佢覺得更能夠將上帝嘅愛展現。於是佢帶住社工嘅背景去考懲教署。佢依家打理緊一個喺大欖嘅一個女子嘅懲教所，佢做緊一個高級懲教主任，即係要帶住幾百個同事啊，好即係有多囚友啊咁樣。咁唔單止係咁樣，佢仲將呢份愛。佢大家知唔知懲教署裏邊嘅職員大概幾多人啊？香港警察隊就大概2、3萬啦，懲教大概係6、7千。原來喺懲教署裏邊一樣有一班嘅基督徒，佢哋好希望將呢份愛同懲教所裏邊嘅同事嚟分享，所以佢哋成立咗一個叫懲教署嘅基督徒愛群團契。咁我哋相認之後啦，佢有一個聖誕嘅懲教署嘅佈道會。邀請我一齊出席，咁我好開心能夠出席呢個佈道會。唔係我去做講員，我去支持。我見到我自己嘅學生能夠用愛呢一個標記，唔係得個講字，係能夠體現喺佢職場裏邊，佢點樣做一個公正嘅懲教所嘅管理人員，佢點樣做一個喺懲教署都唔係打明基督教㗎啦，但係佢一樣活出基督嘅生命。我知道我哋活水基金教基督教活水基金教會，如果我哋洗禮係有洗禮證嘅，係咪？咁我成長嘅教會呢，係冇洗禮證嘅。我係1977年洗禮嘅，我哋傳統係冇洗禮證嘅。咁冇洗禮證。咁有乜嘢紀念呢？淨係得本聖經嘅啫，即係洗禮嘅時候送本聖經俾你。嗰本聖經呢，就有啲長輩有啲好靚嘅毛筆字寫住李富成啊，咁就咩洗禮紀念啊咁樣。咁我唔知呢個算唔算係證明啦。所以我哋有好多弟兄姊妹，如果佢離開香港啦，或者搬去唔同嘅地方住啦，喺我哋教會界有一樣嘢都叫轉會㗎嘛。咁如果你點樣證明自己喺你原本間教會洗咗禮呢？咁如果你有洗禮證嘅話，咁你影印張洗禮證啦，或者拎張洗禮證嘅正本俾你新加入嗰間教會睇下咪得咯，係咪？咁但係我哋母會傳統係冇，咁所以呢，我哋好多時候就要做嘅咩事呢？有啲弟兄姊妹，譬如係去咗外國啊，要轉第二間教會啊，搬咗天水圍好遠啊，轉第二間教會呢，佢就會要求我哋教會呢寫封信去證明。譬如我要轉會，我李富成1977年洗禮嘅，呢個係我哋會友，就透過一封信嚟到證明。不過呢，大概2年前呢，我母會呢就唔知點解呢有一個新政策，我非常贊成嘅，就係
幫所有弟兄姊妹，即係洗咗禮嗰啲呢，出翻張洗禮證俾我哋。嗱，新嗰啲即係新洗禮嗰啲自然都會有啦。咁我哋冇會幾廿年㗎啦嘛。咁舊嗰啲點呢？就係你要舉手申請啦。咁我見到教會，雖然我唔係成日翻到我母會啫，但係見到程序表啦，周刊話：喂，可以申請翻洗禮證，我即刻寫個電郵入去，喂，幫我申請翻張洗禮證出嚟。你見我啲洗禮證都幾威啊！李富成弟兄於主力1977年10月30日，由黃良日牧師奉聖父聖子嘅名喺香港華人基督會施以洗禮成為會友，係咪？咁如果你要問我，你有乜嘢標記啊？你做基督徒，咁我可能就搬張洗禮證出嚟，仲唔係？我洗禮㗎啦，有牧師名㗎，黃良嘅牧師啊，今日仲健在㗎，80幾歲啊，我最近見過佢啊，有間香港華人基督會㗎，有浸池㗎，睇到㗎。你估我係咪真係靠一張洗禮證嚟到作為我一個基督徒嘅標記呢？呢個當然都可以作為一個客觀嘅指標，不過我相信更加重要嘅弟兄姊妹，如果你想俾人認到你係基督徒，唔係靠你張會友證、你張洗禮證、你揸住本聖經、你打扮到好似一個牧師咁嘅樣，而係你係咪按所信嘅嚟講？你係咪按你所信嘅嚟做？你嘅言行係咪能夠彰顯你係基督嘅跟隨者？就好似施洗約翰，佢唔知耶穌係咪就係真係嗰個基督嘅時候，耶穌就同佢個門徒講：你去話俾約翰聽啦，你睇下我所做嘅嘢同我所講嘅嘢係咪一致？基督徒嘅標記，我哋都同意係愛。當我哋講愛嘅時候，我哋亦都實踐愛。正如我同我嘅同學講，我嘅校友講，活出愛。就讓呢首詩歌今日嚟到提醒我哋。如果有人問：咦，你基督徒嘅標記係乜嘢啊？咁你同佢講，你睇下我係咪活出一個主動、唔計較、犧牲嘅愛嘅生命？我哋請司琴幫我哋起一個前奏，我哋一齊唱呢首嘅詩歌。呢首詩歌用普通話唱，我哋一齊唱。有一份愛從天而來，比山高，比海深，查不透，摸不着，卻看得見。因為有你，因為有我，甘心給用心愛，把心中這一份愛活出來。耶穌的愛激勵我，敞開我的生命，讓自己成為別人祝福。耶穌的愛點燃我心中熊熊愛火，我們一起向世界活出愛，我們一起向世界活出愛。我哋一齊祈禱。當日轉嚟透過昔日施洗約翰要去查問耶穌嘅身份，佢要去認出耶穌係咪就係嗰個要嚟嘅基督。今日同樣提醒我哋，當別人要去查詢我哋基督徒嘅身份，究竟我哋用啲乜嘢嘅標記嚟到去向人展示我哋係基督嘅跟隨者？求主讓我哋唔單止講耶穌愛你，我哋更加活出耶穌愛你。求主嚟到去個別嘅提醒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